個主要特點同埋優勢。第一，可負擔嘅住宅。Burnaby 核心地段罕有一房嘅城市屋。第二，步行即可到達兩大公園 Deer Lake 同埋 Burnaby Lake 商戶生活圈。第三，擁有屬於自己嘅私人 patio 嘅戶外空間。第四，超低管理費，每月嘅管理費大概140蚊左右，同時享有完善嘅設施同埋專業嘅管理。第五，高效實用嘅空間設計，令到每一尺嘅空間都發揮最大嘅價值。第六，完善生活及交通嘅配套，幾分鐘車程咧就可以到達 Brentwood Mall、Metrotown Mall、SFU、BCIT 及多個主要交通嘅樞紐。第七，溫暖友善嘅社區氛圍，鄰居友善，環境安全寧靜，讓你感受到現代城市生活中難得嘅歸屬感。為咗幫助你更好了解呢個空間嘅潛力，我哋仲準備咗一啲虛擬樣板嘅圖片，展示咗不同嘅設計風格同埋家具擺放嘅方式。呢啲圖片僅供參考，但它們確實凸顯咗呢套住宅嘅多功能性。我哋亦都準備咗 Matterport 3D 導航同埋詳細嘅平面圖，方便你隨時隨地了解呢個單位嘅空間同埋佈局。呢個單位最吸引你嘅係邊一個賣點呢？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。